乜嘢係執行力？執行力就係跳過情緒，直接做嘢。能夠理解嘅喺理解中執行，唔能夠理解嘅喺執行中理解。先裝模作樣，再有模有樣，最後似模似樣。一定要相信嘅力量，敢想敢做，假裝自己好厲害，走下走下你就真係好厲害噶啦。我就係因為執行力超強，導致創業負債累累。所以大家要小心啲，唔好自信過頭。執行力強係好事，真正嘅高手係扼殺所有天時地利人和嘅幻想。普通人用情緒導航，高手用行動校準坐標。呢個世上係冇萬事俱備嘅時刻，所有嘅有模有樣都始於笨拙嘅裝模作樣。先將自己踏入呢個賽道，再喺奔跑中學會呼吸。相信唔係睇見咗先至會信，而係信咗先至可以睇得見。執行力係用肉心將信念踏實一條路，